嗱，各位观众，等我睇下，我踩落去第一次踩雪系点嘅先。第一步，哎呀！第二步，第三步，哇！我啲鞋印啊！哇！头先白蒙蒙冇嘢睇啦，而家咧就有啦。有啲鞋印喺度啦，见唔见到呢？好，等我只手攞起一笪，形容一下啲雪先。层雪咧就1 cm 到啦，好舒服咯。系，感觉系好似雪。雪嗰啲雪好似雪巴咁樣咯，即係你撈一層軟綿綿嘅，依個軟綿綿上邊咧就撈一層綠色嗰啲甜品咧，睇下先，係大家睇唔睇到個咩樣啊？好啦，而家掟出去啦，頭先攞起咗。而家變咗咁樣啦，哇！好似好衰咁樣添，有啲內疚啊！突然間，如果我繼續打咧，如果我喺度繼續打太極咧，咁咧佢就會周圍都係我啲腳印，跟住就會，不如我試一次啊！